其實咧，我覺得係一種習慣嚟嘅啫，而呢種即係佢哋吸毒嘅一種習慣咧，係我哋社會唔係好認同嘅。今日過咗之後先知係吸毒嗰啲，即係入咗咩啊？即係入咗啲女同志啦，係咯，嗰啲先係咯，跟住出翻嚟嗰啲先。我覺得佢哋會覺得犯咗錯，佢哋就要為自己嘅嘢去負責任咯。即係佢哋都講翻一啲屬於佢哋自己嘅故事啦，同埋即係喺故事裡面，我覺得好即係嗰個真實性咧，令到我哋了解多咗佢哋當刻嗰個經歷嘅。我哋嗰陣時即係成日諗緊吸毒啲人好似係自己攞嚟嘅喎咁樣，咁但係聽翻佢哋講佢嘅故事，好似即係有個人曾經分享就係講佢第一啖佢吸完佢覺得好辛苦嘅，咁但係可能之後俾好多朋友啊去影響到佢去再食第二次咁樣。今日每人都聽完有兩個更新人士嘅分享嘅時候，個感覺都係原來喺佢哋背後裏面都仲有好多故事咁樣，並唔係咁簡單睇完原來佢犯咗錯就係咯，就咁樣。加油咯！加油咯，係咯，唔好放棄咯！係咯，加油咯，係啊，即係最簡單嘅説話加油啦。因為我估重返翻呢個社會都唔係咁容易，可能都需要好多勇氣同埋堅持